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下一位 Girl Boss，我係 BB。今次我哋邀請到一個好特別嘅職業嘅嘉賓，就係 Kiana 啦。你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啊？ Hello，我係 Kiana，我係恐水治療師，我係負責治癒人哋嘅游泳恐懼。其實你主要嘅職業係，即係其實呢一個職業咧係做啲咩？因為我第一次聽呢個名咧，我覺得哇，好似好勁啊咁樣，但係又唔知佢係咩嚟嘅。我係由一個心理角度去教游水，因為驚水嘅人其實佢哋唔係唔識佢哋嘅動作啦，而係佢哋最深層嘅恐懼冇人去理解。我第一次聽到原來教水唔係一下子就我教佢啲技巧，譬如我就係想學蛙式，咁就淨係教蛙式。原來心理都關事㗎。因為好多呢家嘅泳會或者呢家嘅課程啦，都係學生入到嚟就係想培養佢去成績更加快啊，想追求一啲速度啊，然後比賽啊。但係其實我而家專做成人 market 啦，咁要嚟得學游水嘅成人，其實就係好驚水，以前可能浸親過，冇去學到，跟住到呢家都唔識。咁佢哋去到呢一家都未學到嘅就係佢哋一直都好驚水，冇人去解決佢哋呢一個嘅心態。咁所以就去到有我嘅出現，咁佢哋發現啊，原來佢哋嘅恐懼即係驚水係人理解到嘅，唔使去到泳班就係一定要係速度，因為佢哋唔需要去比賽噶嘛，佢哋去到呢個年紀都唔需要追求速度噶嘛。咁啊，所以我哋就由心理嘅去着手，咁解決咗佢哋點解由細細個到呢家都一直驚水，咁解決咗啦。佢哋就我俾佢哋嘅係一個未來咯，即係佢哋可以去玩 wake surf 啊、潛水啊、去滑浪啊。我係以心理去解決咗佢哋嘅恐懼，然後俾更加好嘅將來佢哋。但係如果你話你 target 啦，都係一啲成年人啦，但係成年人嘅恐懼係，我覺得係最難解決，因為你越大咧，啲嘢就越嚟越驚。即係可能細個玩過山車我唔驚，咁但係你越大就覺得我而家玩過山車都驚驚地，咁你點樣去應對咧？即係可能佢對於恐懼呢樣嘢會越好難去處理，反而比起小朋友。嗯哼，小朋友通常都係俾阿媽逼啦，嗯咁然後小朋友學游水嘅時候，就係佢哋根本都唔知道點解要學啊，可能都唔知道係可以去玩潛水嘅，就係阿媽叫咁樣。但係大人咧，佢哋大個咗，身邊啲朋友去潛水啊，然後可能睇到我 IG 去玩好多唔同嘅嘢，佢哋會發現啊，其實我都好似有啲想去闖下呢個水世界喎，咁佢哋就會想玩啊，想玩你就會想有個動機去學咯，去克服佢。但係咁有啲咩令到你會想由呢一個角度，或者想開始做呢一個職業嘅？嗯，我諗如果我以前係純粹一個游泳教練嘅身份咧，我由朝早6點教到夜晚10點，太攰啦。然後我要揾一個方法，睇香港有幾多個游泳教練，其實我都唔係好知，總之就有好多個啦。你點樣可以喺呢一行度突出？然後點樣可以喺你最青春嘅時光，你唔好嘥晒時間喺個泳池度浸水。你中意玩水嘅人，梗係去玩水。梗係去玩水，梗係唔係喺個泳池度浸嗰啲冰水，因為浸得太耐咧，身體又好差，身體又差，又冇得玩。咁我就要身材啦，我要諗一個橋，令到自己可以翻。我而家大概教2-3個鐘左右，即係由以前由朝六晚十去到而家2-3個鐘。係啦。但係揾緊一樣嘅錢或者更加多，點樣去做到呢樣嘢，就令到我諗咗恐水治療師呢樣嘢嚟突圍而出，然後佢唔係去嘩眾取寵，因為呢一樣嘢係根本學游水嘅重點嚟，然後一直以嚟都冇人去發現佢。咁有啲咩令到你突然之間諗到呢一個方向嘅？我去滑浪嘅時候，突然間諗到，我就係好突然嘅一個想法，一個直覺。咁有冇啲咩重大嘅事件啦發生咗，令到你我覺得我想踏入呢個游水教練呢一步，或者踏入呢個恐水治療師呢一步啊？係我14歲嘅時候，我游泳教練死咗，佢就意外過咗身，咁就令我好想成為一個好似佢咁好嘅教練。咁從此之後咧，我就一直做關於我就覺得我係屬於水呢個行業嘅，所以我嘅 IG 叫做 Kiana and Water 啦，就唔係 Kiana
coach 或 teach swimming 啊，swim with Kiana 咁樣啦。我係覺得我同水好有緣分啦。咁所有嘢都係由我教練開始衍生啦。去到滑浪嘅時候，因為滑浪一啲好高刺激度，係一個極限嘅運動啦。去到一個好高刺激嘅時候，就突然間 inspire 到，我就係要做控水治療師。咁就係由我嘅教練 inspire 我做一個好好嘅游水教練，再去到我轉咗一個名叫做控水治療師，去幫助控水嘅人咁樣咯。嗯。咁你講到呢個教練對你有咁深嘅影響，因為佢直頭令到你嘅 career path 變咗啦。咁有冇啲咩係你同佢之間，或者係你覺得我應承咗佢，然後我做到啦，或者我覺得我而家做緊嘅嘢令到佢覺得我覺得我滿足到佢啦咁樣嘅一啲事啊？喺我14歲佢過咗身嘅時候咧，我都仲係游緊水，仲係比緊賽，咁我就係好努力咁去練習啦。但係咧，我發覺我個天賦唔喺比賽呢一度，即係當然我都會游到入決賽，但我就唔係頭3名嘅材料啦。咁我就去繼續探索究竟我覺得自己屬於水。係喺呢一行度做嘅，但係咧我比賽又唔係好 OK 喎。游泳教練我就開始睇到唔同行業或者係呢個行業咧好揸壓啲學生啦，就想賺佢哋錢，好為賺錢為主。咁我就我就係我會同佢哋傾偈為主，控水治療師啦。咁你見治療師嘅時候，你都會多數都係同佢哋做一啲心理嘅輔導啊。咁我就喺原本嘅游泳教學入邊，就加上一啲心理嘅輔導去正視佢哋恐懼啦。究竟你驚嘅時候有啲咩感覺？因為驚係一個好籠統嘅感覺啦。究竟你 specific 地係驚緊啲咩？我就幫你解決咗佢。然後有時候如果冇一個人去指導佢哋嘅時候，其實佢哋都唔知自己驚緊咩啊。咁我就係一個明燈啦。然後再透過一啲我專業嘅體育知識啊，我嘅游泳教練嘅指導啊，咁我就指導出佢哋做出一啲嘅練習去克服嗰種嘅感覺啦。咁你平時教水有冇話係我1對1多啊，定還是係小班教學？因為你係好 focus 喺心理上面啊嘛，咁所以你有冇話係係點樣教學形式㗎？因為我有時見到啲游泳教練可能1對10幾咁樣，咁其實我呢頭教緊，嗰頭嗰啲學生就喺側邊游側邊玩咁樣。咁你自己嘅方向係點樣㗎？應該一班最多係3至5個人左右咁樣咯。我就會係每個人過去同佢哋傾一傾偈，跟住就係心理輔導員就俾時間佢哋試。咁佢哋錯嘅時候，我就會過去改正翻咁樣咯，都係同佢哋傾偈做朋友。咁佢哋喺我身邊好放鬆，都好自然，身體肌肉都會放鬆到。係我同你傾偈，我都覺得好舒服，所以你就係令到人哋因為有好多人就係可能知道自己驚啲咩，但係其實我未必會講，又唔係我刻意唔同你講，但係就係我唔識得點樣表達，但係同你傾偈就會有呢一種感覺，就係我好願意將自己嘅嘢同你分享。咁呢一個你有冇話之前有冇遇到啲咩學生係令到你好 impress 噶？好 impress，基本上喺我對學生好多都真係好快就已經唔驚水，可能頭幾堂左右啦。因為其實佢哋想象中嘅驚水係冇佢哋，其實實際上都其實唔係好驚嘅咋。咁咧，我最 impress 係佢哋嚟到我度，即係可能都30幾歲啦，嚟到我度學完游水之後，佢哋真係出海嘅次數仲多過我啊。然後喺海底求婚啊，呢啲都係令到我一啲好感動嘅時刻咯。哇，好大嘅轉變喎！出海多過你啦，仲要做埋海底求婚，即係佢喺佢最驚恐嘅事情底下，做佢覺得最浪漫、最幸福嘅事。而你係幫人哋去做到呢一樣嘢嘅。Yeah. 即係譬如啦，因為有時可能我而家我驚水啫，咁我需要揾咗你。有冇話有啲學生報完名之後，我突然之間我真係好驚啦，我都係唔嚟啦，講話我想退錢啊，咁樣有冇呢啲情況噶？又少啲嘅，但係有啲可能俾完錢之後唔上堂唔見咗都會有，因為有時大人唔得閒，返工唔得閒，可能移咗民咁樣都好難講嘅。同埋有時因為你 target group 啦係大人係成年人啦，咁你就返工嗰啲已經好攰啦，有啲咩可以？你覺得你有啲咩吸引力係令到佢哋我返完工我都會想上嚟上堂，即係唔因為本身我驚，所以已經係一個壓力啦。第二就係我點樣可以有一個你俾到一個 motivation 佢哋，令到佢哋嚟咧？
我本身係一個好開心嘅人，咁所以上到堂嘅時候，好似你啱啱講啦，你會好肯講自己嘅問題出嚟。咁佢哋去我度好似就係傾偈、傾訴心聲，咁佢哋又可以學到新嘢，又可以有人同佢哋傾偈玩，咁佢哋就好中意過嚟上堂。佢哋會話，啊，好期待，好期待下堂游水啊！然後有啲可能係一個禮拜嚟好多堂咁樣，然後我哋有時候游完水又會一齊食飯啊，一齊出街啊，係 more than 一個泳會咁簡單咯。咁你哋係已經係做到朋友咯，其實，所以呢一個職業對於你嚟講咧，唔係淨係一個職業咁簡單咯，可唔可以咁樣理解？係我嘅熱情同我嘅興趣咯。咁有冇話你係諗住繼續行呢一個 career path 幾耐啊？或者你喺呢段創業嘅路途入面啦，有冇經歷過啲咩抨擊啊，或者啲咩？因為你啱都有講啦，孔淑於治療師其實好少人用到呢一個名啦，可能好多坊間都係用游泳教練啦。咁對於可能同行之間突然之間有一個咁樣嘅名彈出嚟，可能都會有啲意見啊咁樣。你有冇喺呢方面有冇遇到一啲困難啊？都有啊，因為開始做到成績之後咧，就有人講啦。因為我都用咗4年，係可能近呢2年先有人覺得我標奇立異啊嗰啲。我就都唔係好理，因為我有呢一個視野去見到嘅時候，我就繼續去做。咁我未來會做啲咩？我就係繼續去讀唔同嘅書啦。因為我識得係讀體育啊、運動相關嘅嘢，咁我都會繼續讀相關嘅知識去 deepen 我教到俾學生嘅嘢啦。但係我未來咧，我就想除咗喺香港之外咧，擴展到更加多嘅國家。咁所以我就想轉做一個講師，或者係做一個分享。因為我好多時候上堂啦，都真係我講幾句咧，佢哋已經可以釋懷啦。咁我就想我想離開呢個泳池。咁我教咗8年啦，身體都需要保養一下嘅，身為一個女仔係。咁你話將來如果係行呢個方向啦，即係你都會可能行一啲心理上面嘅輔導啊，咁樣係咪？即係而家都已經讀緊呢一個方向啦。我就嚟緊會報，佢唔想講我嚟緊嘅計劃，我想我做咗之後先話俾人哋知。OK，冇問題。咁我哋等下一次你上嚟分享嘅時候，就用另外一個職業嘅身份，另外一個創業家嘅身份去同我哋分享呢樣嘢，就係可以講係更加高學歷嘅我。好。咁喺創業嘅路上咧，可唔可以分享3樣嘢係去阻擋到你呢個創業路上？阻擋到我嘅嘢咧，冇3樣嘅，只有1樣能夠阻擋到我嘅咧，就係我自己。咁咧，我覺得我係unstoppable 嘅一個人啦。咁咧，究竟你願意俾自己喺啲唔公平、唔理想嘅環境下 stay 幾耐？你願意俾佢哋持續影響你幾耐？咁如果我就明明見到，譬如以前打工嘅時候，幫人哋做游水教練啦，咁我哋係 part time 嘅。你究竟肯俾呢個老細揸壓幾耐咧？咁如果你肯嘅話，你就係阻礙緊自己嘅前途咯。咁我好多時見到一啲唔理想嘅情況，我就會好快去發現咗一個盲點，然後我就去改進，跟住就去行動。咁所以我嘅行動力好高啦，就冇嘢可以阻擋到我啦。好好啊，因為好多人就會原地踏步或者我硬食啦，但係你好似唔係呢一個類型，咁呢個會唔會就係促使到你去自己 start up 一個 business 嘅原因咧？係啊，因為我覺得如果你唔改嘅話，你就係揀緊你面對緊嘅呢個實相。好多人都喺度呻份工點樣，但係你都冇做一個改變嘅時候，你就會繼續困喺嗰個環境度，都係促使到我見到以前即係我打工嘅公司啦，麻麻地，咁我就決定自己出嚟做，去培養緊多好似我一樣，即係唔止好似我以前教練一樣咁好嘅教練，好似我一樣真心想幫助一啲驚水嘅人嘅教練出嚟咁樣咯。我哋下一個係可以問下，你覺得之前打工嘅事令到你，即係你覺得好煩，令到你好覺得唔合理嘅事？我追問。咁啱啱聽你講啦，之前有打工遇到嘅一啲事，令到你覺得好唔公平啊，或者點？咁其實呢啲事係啲乜嘢嚟噶？就係依家嘅泳會咧，
或者係以前我都打咗工8年啦，佢哋好興去分班啦。但係你如果嗰個小朋友嚟上初班，但係佢超有天分嘅，你就因為個教程同埋要賺佢錢，你就明明見到佢可以入到4食，你都仲要去揸板踢佢。我覺得你咁樣去埋沒咗一個小朋友嘅天分啦，我就覺得咁樣好唔公平啦。然後都會對我好冇禮貌啊。有時我好大壓力，我就個上司對我好冇禮貌，咁我就可能放 break 嘅時候，我就會衝入去泳池個更衣室度喊咁樣咯。哇！咁嗰段時間其實係好大壓力，或者係你都有好多唔開心嘅時候。咁喺呢個創業嘅路上，你有冇遇到啲令到你我都有匿埋自己喊嘅時候？一開頭用呢一個名紅咗，即係真係有多啲客人嘅時候，我覺得同行會覺得受威脅。咁咧，然後佢哋就去抨擊我嘅時候，我都會唔開心，可能2個禮拜都唔係好撳電話。但係我到呢家就睇輕咗，因為我覺得同我眼界高或者係一個你值得去尊重嘅人，佢聽到。通常呢啲人聽到我話係做控水治療師，無論佢哋有冇游泳嘅背景都好，佢哋知道我用得呢一個名係好勇敢，同埋我一定係有啲特定獨特嘅睇法，我先敢用呢一個。然後佢哋會俾一啲建議我應該係點做啊，係一啲幫助、一啲讚賞。然後如果冇呢個眼界嘅人，佢根本都睇唔到我呢家睇到嘅嘢，咁點解我要俾佢哋嘅說話去受到影響啊嘛？我覺得你呢個諗法好好，我哋大家都應該要去學習，即係唔好俾一啲根本唔中意你啦，或者根本係純粹針對你呢個人嘅意見去影響，應該係令到中意你或者係令到相信你嘅人開心，或者令到自己開心嘅事。Kiana，你可唔可以分享俾大家聽？你覺得創業嘅人必須要擁有嘅3個特質係啲乜嘢？第一個特質咧係你要擴展自己嘅眼界啦，你要增廣見聞，咁你先知道呢個市場究竟係賺啲乜嘢，或者呢個市場唔合理嘅係咩，然後你就可以作出一啲改善啦。咁你就會係嗰個稀缺嘅事物啦。咁然後你將自己擺入一個啱嘅市場入邊咧，你就會發光啦。就好似呢家咁，我揾到自己係好適合做控水治療師嘅，咁我就會今日上到嚟呢個節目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必須要好有自信心。當你做緊嘅嘢係冇人做過嘅時候，你唔可以從人哋度有 validation，你一定係要俾自己好多嘅信心、好多嘅肯定，你先可以喺呢一個路線度繼續前進。咁同埋最後就係行動力啦，你諗到呢樣嘢，你要做出嚟。如果唔係，你自己空口講白話，你要言出其行啦。咁呢一個行動力嘅時候，都可以俾到你一個信心，就去翻上一個嘅 point 度，就係你要好肯定自己自我價值，你有行動力，你諗到就做嘅時候，咁你就對自己嘅自我價值比較高。無論係側邊有啲咩批評，你都好知道，我係好好嘅，就繼續做自己嘅嘢。好好啊！呢個心態，我覺得大家都應該要去學習呢3樣特質嘅嘢，大家都希望要做到啦。我自己都希望自己做到。咁另外最後一條問題啊，就係當而家呢個社會個個都做 slasher 嘅時候，Kiana，你覺得自己憑咩可以做到 slasher 咧？我係憑實力做 slasher 啦，因為喺我改做控水治療師嘅時候咧，其實我個諗法係，我唔想做咁多自己唔中意做嘅嘢，我就係想做自己就搵到錢啦。咁我有賣過衫啦，有開過鋪頭啦，實體鋪啦，然後我又依家做 modeling 啦，做緊好多。我依家可能係一個 KOL，又係一個 slasher，但係我覺得呢家只係呢個時代俾我嘅名稱，我一直都係做緊自己咁樣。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好多謝 Kiana 同我哋嘅分享。大家中意睇呢一集嘅有啲咩意見啊、建議啊，想同我哋講嘅都可以下面 comment box 留低。咁我哋下一集 Girl Boss 再見，拜拜。